好啦，嗱，大家咁咧就先頭睇到我點樣起嗰啲斑肉啦 ，OK？ 咁咧嗱，而家咧就開始咧，我哋就整呢個切呢個斑肉啦 ，OK？ 嗱，咁因為咧佢好薄啊 ，OK？ 咁所以咧我哋切嘅時候咧就切粗少少，大概咧就係四刀到啦，4件到啦。OK， 咁啊真係好少啊，得10兩8兩㗎咋嗰啲肉。咁所以咧，即係而家嗰啲茶餐廳咪好興嗰啲一魚兩吃嘅。咁其實咧，嗰條魚真係炒出嚟咧，俾大家咧就好少嘅。好嗱，就咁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整完之後咧就簡單咁去醃一醃佢啦。OK， 咁嗱。醃呢個斑球咧就好簡單㗎嚇，咁啊大家睇住我點做啦。咁啊醃魚咧其實都有幾種方法嘅，咁啊視乎你即係用係咩用途啦，咁你喜歡啦。咁啊嗱，咁啊少少鹽啦，咁因為呢度得好少啊，所以咧半茶匙鹽就乜都夠㗎啦。OK。咁同埋咧，嗱，因為呢啲係死魚嚟噶嘛，冰鮮魚嚟噶嘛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又落少少雞粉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就落呢個胡椒碎啦。嗱，我就中意用胡椒碎嘅，咁大家可以用咧就係胡椒粉都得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少少生粉啦。生粉可以俾一茶匙，多少少都唔怕嚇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就俾少少酒啦。跟住然之後麻油啦。因為先頭咧，大家都見到我咧索到條魚好乾嘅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落少少水，咁咧就容易少少得㗎啦。咁大概加埋啲酒咧，都係一個中式湯匙咗緊嘅啫。OK， 跟住然之後就可以醃啦。咁咧醃嗰個即係嗰個醃嗰個標準點為之醃好咧，就係醃到佢嗰啲水吸晒為止啦。OK， 咁其實呢個咁嘅醃法咧，就同我哋醃蝦仁差唔多嘅啫。大凡海鮮類啊，即係差唔多都係咁嘅醃法，就盡量咧就唔好俾佢咧太過濁嗰啲味，留翻啲魚味喺度嚇。咁啊，因為我落好少水啊，咁啊加埋啲酒咧，其實好快嗱，我撈兩撈咧，佢已經吸晒㗎啦，好快嘅。好嗱，咁啊搞掂啦。OK， 咁啊如果大家咧想多啲肉食嘅話咧，咁啊下次即係去個冰鮮魚台咧，咁大家咧記住係即係揀一條大概1斤零2斤重到啦，重手少少嘅，重稱少少嘅，咁咧你起出嚟嘅肉咧就見食啲。咁如果好似我先頭咁樣咧咁細條嘅話咧，2條其實加埋啲肉都唔係好多嘅啫。呢度講緊嘅都係8兩到10兩到嘅肉啊。OK， 咁啊有陣時候大家想咁樣食嘅話，其實食佢過癮嘅啫。OK， 如果你話真係啖肉嘅話，咁啊一定係乜嘢啊？龍躉肉咯，係嘛？我就中意咁樣用啦。不過咧今日咧我就乜痕啊，咁所以咧我就用咗呢個。好啦，嗱跟住醃完咯，跟住佢吸晒水之後，落少少油去封翻個油啦。咁啊，封油嘅作用咧就等佢嗰啲醃料唔好倒流啊，嗰啲水，同埋咧等間煎嘅時候咧，走油嘅時候就方便啲，就唔會黐鑊底。OK， 得唔得？嗱，好啦，咁啊做完呢個之後咧，跟住等陣間咧我開火炒嘅時候咧，再同大家分享下。陣間見。好啦，大家咁咧先頭睇到我點樣開條東星斑嚇，又睇過我點樣去醃嗰個斑球。OK。嗰個斑肉，咁咧而家咧我開始做咩咧？就同呢個係斑肉咧就係走油，咁所以咧我已經燒咗一陣鑊噶啦，記住啊，燒鑊係所有我哋炒得美味嘅中廚家廚嘅必經嘅一個過程，記住每一次都要做嘅，唔使提啊！好啦，咁啊燒夠鑊，見煙咧就落油啦，跟住然之後而家滑鑊啦 ，OK。
咁因為我係要做呢個走油嘅動作，所以咧我係唔需要閂細火嘅。OK， 好。嗱呢個時候嗱醃咗都有半個鐘頭㗎啦，呢個夠㗎啦，足夠㗎啦。OK， 呢個斑球啊，好嗱，一落去咧就唔使理佢嘅，由得佢。咁啊，如果佢係有啲肉搭肉嘅，你先分翻開佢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就唔使理佢㗎啦。嗱，跟住然之後抽起少少隻鑊啦。咁啊，等嗰啲油咧走到佢均勻啦。OK， 咁咧呢個時候咧，因為嗰啲粉未凝固啊，咁所以咧嗰啲粉未凝固啊，咁所以咧佢係仲係有少少黐鑊嘅，由得佢。跟住然之後啷勻啲油佢啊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喐啦。嗱，先頭都仲有啲黐鑊嘅，而家你睇下，係咪啊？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咁好啦，嗱輕輕咧揦揦佢。咁而家咧其實咧我哋要做嘅一樣嘢就要有一個梅納反應啊！即係點解要用大火？就係因為要令到佢咧外邊咧就甘香，跟住然之後裏邊咧就嫩滑。OK， 嗱呢個走油嘅過程係好快脆嘅啫，可能講緊咧就大概分零鐘到嘅啫嚇。所以大家咧要快手啊！除咗係一落鑊嗰一下唔好喐佢之外 ，OK。嗱，跟住然之後，為咗令到佢更加均勻咧，就要拖長個時間。但係唔識細火之下點樣拖長嘅時間咧？就係抽起隻鑊，係咁啷 ，OK， 係咁啷。跟住然之後搞一搞佢，等佢咧就各個方向咧都可以受熱啦嚇。開始得啦。嗱咁咧。呢個時候咧走油唔適宜咧，就係太過有少少金黃就 OK 啦，好起啦嚇。咁就唔適宜咧收細火先，唔適宜咧就係太過長時間嘅 OK。大概去到咧7、8成熟到你就好拎起啦。如果唔係咧，突然間一炒咧，嗰啲斑球咧就會散嘅 OK。就算哪怕龍躉肉啊，你過熟咧都係會散嘅 OK。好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第一時間就走完油啦，跟住做第二個功夫咯喎。嗱，加廚就要有呢個連續性啦。點解我落咁多油咧？梗係有原因嘅。除咗係令到啲斑球更加快、更加走油走得靚之外咧，仲有就係因為我要做灼呢個西蘭花嘅過程啊嘛。OK。大家仲記唔記得我點樣灼菜可以令到佢上落啊？俾大家3秒時間，1、2、3，諗到未？冇錯啦，就係要加味，加1羹鹽、1羹糖，跟住然之後就1羹雞粉，咁咧。舊嘅朋友仔咧就應該明白個原理喺邊一度噶啦。咁啊新嘅朋友仔我都略略講下啦。糖係可以保持佢個葉綠素冇流失得咁快嘅。雞粉因為有酵素喺入邊，所以咧係會產生呢個類似梳打粉嘅作用嘅。兩樣嘢加埋一齊，就會令到呢啲菜咧灼完之後就會好青綠噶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啊至於鹽就上味啦，提前上味。一舉兩得啦 ，OK 得唔得？嗱咁咧呢個咧我就唔打算俾大家睇啦。等陣間咧我灼好之後咧，咁啊再即係水滾啦，我再俾大家睇下我點做啊 ，OK？ 好啦，大家咁而家水滾咯喎，水滾咗之後啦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又係白色嘅喎，上一條影片咧。我話過係點樣啊？點樣可以令到嗰啲湯水係變成魚湯啊，變成奶白色啊？因為有一個乳化現象，而呢個乳化現象係需要係高溫處理過啲動物油脂。你睇下，係咪啊 ？OK。因為先頭煎過魚嗰啲油，所以佢又白色。好嗱，而家咧我又落菜啦。咁咧嗱，呢個菜咧就好快脆嘅啫，
嗱咁當然啦，嗱鮮豆嗰啲就冇咁白色，即係冇湯咁白色啦，因為始終都冇嗰啲魚肉出嗰啲更加多嘅動物油脂出嚟。嗱咁咧，大概咧，大家即係如果真係強硬地係去呢個計秒數嘅話，大概咧50秒到啦，1分鐘以內啦。咁如果係唔計秒數嘅話，點睇咧？嗰啲西蘭花得咧，就係佢轉晒青綠，咁就已經開始得㗎啦。咁咧就如果係唔想食太硬嘅話咧，佢轉晒色之後咧，再滾一陣，再煮一陣，咁咧就佢等佢咧喺大滾之前就拎起晒佢，咁咧啲西蘭花咧咁就可以係既有呢個爽脆嘅口感，又唔會太硬。嗱咁啊，大家睇下咯喎，依家咧啲色已經轉晒㗎咯喎 ，OK。理論上西蘭花而家去到呢度呢個部分就可以拎得起㗎咯喎。咁但係咧就我想唔好太硬因為我仔投訴過太硬我炒啲西蘭花，我中意食，不過佢唔中意，咁所以咧我就再係俾多20-30秒佢啦。咁呢個雖然話要有個你可以計個秒數50秒到，咁但係咧實際上咧，我哋即係入慣廚房嗰啲咧，就睇佢嗰個滾個程度，同埋佢轉顏色嗰個時間嘅長短，咁我哋心裏有數，就知道佢到底啱唔啱，適唔適合嗰個口感㗎啦。OK。嗱，呢個鐵鑊咧，我有個好處，攞呢啲咁嚟坑佢咧。拗佢咧我都唔驚整壞咗隻鑊，哇！真係易潔鑊嗰啲咧，我真係當佢寶貝咁樣我大力啲我都驚住整壞佢。所以咧，大家如果係要買嘅話咧，可以買呢啲類似我而家呢啲咁嘅韓式炒鑊，好輕嘅，輕過中式嘅不鏽鋼鑊，輕過中式嘅即係熟鐵鑊嘅。OK， 嗱而家得啦。大家睇到開始滾啦，係咪？咁我收細火先。如果我用鐵鑊嘅話咧，呢啲動作我就瀟灑得多啦，因為我唔驚整壞隻鑊啊嘛。你想咧嗰啲即係西蘭花咧淋中帶脆咧，喺呢個時候我哋撈起咗之後，第一件事做咩啊？即刻沖冷水過冷河。咁呢個單人套嘅我就唔俾大家睇啦 ，OK？ 好，嗱咁啊搞掂咯喎，咁啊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開始炒嘢啦大家睇到我係閂細火，係冇熄火嘅，點解啊？因為咁樣咧可以保持嗰個爐頭嘅溫度 ，OK 嗱，大家聽到我閂咗水啦，好快脆嘅啫，你只要係冷水撞一撞佢，主要就係嗰個急速嗰個溫度嘅變化 ，OK？咁啊，大家睇下我點燒鑊啊！咁啊，通常家廚係有其他嘢做嘅。咁啊，即係大家即係唔好介意呢啲先係我哋家廚嘅真實生活嘛，大家話係咪啊？哇，大佬，環境美輪美奐，跟住然之後做嘢輕鬆，淨係對住個鏡頭就已經完成一日嘅公事。但係我哋家廚唔係咁噶嘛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咧我就攞紙咧就抹翻乾淨佢啦。咁我介紹嗱，而家燒緊鑊㗎，仲啱啱出煙，仲爭少少啊！我介紹一下個材料啦。嗱，咁啊有薑片啦，嗱呢個薑片我2份嚟嘅，另外等間我攞嚟炒魚春嘅。咁咧俾少少甘筍落去啦，少少得㗎啦嚇。咁啊中意點切就點切啦。跟住然之後有乜嘢啊？呢個係葱段啦，高級少少嘅可以落乜嘢啊？落呢個韭黃啦 ，OK。好嗱，而家夠晒熱咯喎，出晒煙咯喎，蒙太奇都見到有煙咯喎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落少少油啦，少少得㗎啦。跟住啷勻佢啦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落薑片同埋甘筍，我哋爆一爆鑊。跟住然之後咧，落2個葱白落去。咁啊爆一爆啲薑，等佢出味先啊！
好，跟住落呢個西蘭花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先調咗味先啊。咁啊，大家習慣知道嘅，我即係睇過我影片都知道啦。同啲菜去調味咧，我係好中意落手嘅。而家1斤到，所以咧我大概咧就落係1茶匙啦，1茶匙嘅鹽啦，1茶匙嘅糖啦，跟然之後輕輕嘅雞粉啦。咁啊，雞粉多與少就視乎個人啦嚇。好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嗱一兜勻佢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啲斑球咧就放落去啦。跟住然之後，攞啲葱倒。好，嗱呢個時候咧，稍為係兜一兜佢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係落呢個料酒，落少少嚇。好啦，落完料酒之後咧，嗱由得佢煮，因為咧佢而家開始出水啦。OK，咁咧通常呢個階段咧，如果你處理得唔好嘅話，會出水嘅。咁呢個時候我哋要做咩啊？梗係要打返個芡啦。咁咪芡多與少咧就悉隨啦。咁啊，通常我落1羹嘅生粉啦，1羹嘅生粉啦。OK， 落少少水就開咗佢啦。咁啊喺側邊嗰度落，好。嗱，大家睇下嗰啲魚係咪即刻散啊？所以咧要好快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落少少嘅生抽喺個鑊邊，我嚟點綴畫龍點睛啦，大家應該清楚㗎啦。OK。咁啊，呢個魚咧，我就今日真係有少少失敗啦，但係都應該可以食得下嘅。嗱，跟住然之後沖香出嚟就可以收火啦。OK。記住啊，炒斑球咧，尤其是我炒東星斑呢啲咁嫩滑嘅啲肉咧，係會係即係會係好容易炒散嘅。大家要記住啊嚇！今日咧我就有少少失敗啦。咁咧，所以咧大家要記住。咁如果你話，咁你問，咁其實咧，我如果想一味兩吃，咁一味兩食嘅話咧，我應該用咩斑啊？嗱，其實咧用呢個係杉斑啦，或者係呢個龍躉啦、沙巴龍躉啦，就會比較好啲嘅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哋啲肉比較韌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咁所以咧，大家要記住啊！好，等我擺一擺先。咁啊，再同大家去做總結啊！好，嗱，咁咧呢個係炒斑球啊！等我較翻暗少少先。好啦，嗱，咁啊總結一下啦。咁咧就一味兩吃啊。咁啊魚啊起魚肉啦。咁啊大家記住咧，就係起魚肉嘅時候咧，係由邊邊起先啊？係由個背嗰度起先，因為咁樣咧，大家係可以順住嗰個骨咧，就貼住嗰個骨嚟起，又唔會令到啲肉有骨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呢個係第一啦。咁第二咧就係我哋要走油嘅時候，記住咧就唔好炒得太熟。如果唔係，就好似我而家咁啦，
炒散咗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啊，第三咧就係我哋要係同啲西蘭花咧就分開飛水，咁樣嚟處理嘅話咧，最後尾先再合成。而合成嘅時候，記住係最後尾先至落嗰個斑腩，咁就冇錯噶啦，咁就冇咁容易炒散啲斑腩嘅。今日咧我過早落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嗰啲西蘭花出水啊，咁然之後最後尾打翻個玻璃芡，咁就搞掂啦。OK， 嗱呢個咧就好考功夫嘅。今日咧其實我有少少失敗，咁啊大家記住我點樣衰法，咁啊然之後咧大家自己再去改良一下。記住咧魚肉可以係最後尾合成嘅時候炒嘅時間盡量要短，咁樣就可以避免咧啲魚肉咧就會炒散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嚇咁啊嗱，唔講咁多啦，跟住然之後。我又要煮下一道餸啦，乜嘢啊？薑葱枝竹炆魚春啊！哇，呢一樣嘢先勁啊！因為咧可以送酒又可以送飯，我已經買定咗啤酒，今晚送啤酒，哈哈，正嚇！咁啊，如果屋企咧即係男人比較多嘅咧，呢個係唔錯嘅選擇嚟嘅。除咗食餸飯之外咧，仲有係可以 OK 嚇，即係送酒嚇。咁啊，唔講咁多啦，咁我做下一道餸啦，拜拜。